咗個 volume 先。誒一個聲 M 就最好刪 volume 先，係刪咗個聲音先。呢個就係刪嘅。先至刪。係啦，刪咗，跟住刪唔刪呢個咧就你哋我即係時候決定啦。即係如果係你刪呢個，即係開多個掣咁解啫。係啊，如果你刪呢個你就唔使搞呢個。即係刪電源，其實電源即係等於呢個啫嘛。咁如果你話哦電源我唔刪嘅，咁咪要刪呢個咯，啱嘛？係。係啦，咁呢個同埋開翻呢個。係啦。嗱重新啦，我哋全部開一次。好好。OK。由頭影個啦，不如。刪晒啦，刪晒先啦，刪一個，刪兩個，刪三個 ，OK。刪晒。好。好。咁呢個仲有個 step 哦，啱啱熄咗，啱 OK 熄晒。咁而家開咧就開三個啦，一樣。係啦。1、2、3。好，咁咧就嗰 M 咧就大約係開10點鐘到啦。OK， 好夠嘅，其實都呢度都係開9點鐘、10點鐘到已經夠。係。咁咧就嗱呢度有三個咪啦。咁3個咪分別咧就遲啲會落個 label 咧，就用咗顏色去分嘅。好。1號咪咧就係黑色嘅，2號咪咧橙色，3號咪就灰色。咁而呢個 Line 4咧就隔離嗰個叫禮堂過嚟嘅信號。咁如果我哋刪咗佢咧，就禮堂就冇聲過嚟㗎啦。即係平時你可以刪咗。但係而家你個咪冇。而家呢支咪係禮堂嘅。哦，原來咁樣。開咗嚟。係啦。哦，明白。咁佢夠過到嚟呢度就都收到。係，好犀利。係咯。咁禮堂過嚟你可以再搞大細咁樣咯。係，明白。我頭先試過咧，就係刪咗呢個再開咧，佢就其實你要撳呢個 power 大約1-2秒佢先着嘅。可能一陣間再試一試刪佢。刪佢耐啲。我試一試先。呢個咧就比較用刪佢耐啲睇先。咁上高嗰部係？上高嗰部係另外一支咪嘅，黑色咪。舊嗰個。哦，舊嘅。咁但係呢個咪應該係穩陣。頭先就係冇試到。用佢送嗰幾粒電池咧唔得㗎，用咗一半1個鐘頭都唔夠就冇咗電啦。OK，後尾就用咗呢個。換咗。總之換翻正常嗰啲電啦。咁佢幾粒叉電咧，其中有一粒叉電都有問題。有冇攞咗出嚟啊？掉咗啦，好似話。係啊，之前我買到啲質量唔係咁好，可能要再換。嗱，我哋而家試下再開翻呢個咧，佢都自己開嘅，咁 OK 啦。咁你即係話刪晒嗰排拖板掣啦，唔需要刪呢啲啦。OK，好。會唔會提醒翻咧？留意嗰個有個用電量個位咧，個 battery。係啦，咁咧嗱有幾樣，我諗用翻呢度支咪啦嚇。用翻呢度個咪，因為咧咁先至可以因為要如果有人喐咗個頻率啊，或者嗰啲咧就要識得去 tune 翻佢咯。係。係咪？嗱呢個就橙咪啦。係。OK， 好，咁啊橙咪呢度咧，嗱你見咧呢度有3樣嘢嘅。RF 咧就係佢接收穩定，咁通常咧正常應該爆嘅。係。跟住咧呢個係大細聲。咁你講嘢大聲就會大聲啲啦。咁所以其實如果有人喺呢邊已經可以睇到支咪有冇聲啊，或者。咁第3格咧其實就顯示呢支咪嘅電池。有冇或者係冇嘅咯？頭先咧就係見到咧已經不斷斬緊 low battery 㗎啦。跟住就換咪啦。我換唔到，我又唔係好熟習，即係費事打擾你哋啦。咁所以就冇揾到。呢個頻率係呢個啦。係啦，冇錯，呢度都會有顯示嘅。另外嗰支咧？另外嗰支就係呢一個。OK，好。即係灰色咪就係呢一個啦。哦。咁如果萬一有人喐咗個頻率，要長撳乜嘢啊 ？search。我呢度真係。呢個大細聲啊？我呢個 volume 嚟喎，係可以較大細聲。但係中間嗰個又可能係至中啊。
即係嗱，中間嗰個真係喐會喐返喐嗰個，你撳一下佢斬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喐個頻率嘅點解？哦，喐咗。但建唔建議大家做呢個動作咧？其實唔係如果最好唔好嗱，喐咗啦，而家係咪？係啊，有人喐咗就我哋就要識喐翻咯。嗱，假設佢而家去咗904， 904。咁咧就收唔到噶啦，係啊係啊係咪？咁應該咁咧點咧你就要喺度撳呢個升呢個掣，撳一下升。點樣撳個升啫？係咪撳個咪做聲咧？即係呢個中間呢粒咧，有冇得有冇跳啊？唔係，唔係，應該係咁呢個。自己 search 啊？有個位 search 嘅個頻係率應該係啦，你撳住呢個 set 就應該喐得到嘅啫嘅。 905而家睇揾唔揾到？唔係未揾到，唔啱大家。而家係904係咪？係啊，要睇手冊先得，我都唔係好熟呢一個。自己調咯，904睇下響唔響得？係啦，跟住試下，誒得啦，着啊！有啦有啦。即係其實睇呢個咪而去自己校翻調呢度。 904咪得咯。唔係嘅，佢應該係有個掣有得 search 撳個升就升到去啦。 OK 不過我未好熟呢一個，未睇過咩。而家正常翻返去啊。而家就可以用得翻嘅。呢個咪星掣咯，呢個咪星咯。佢燈嚟嘅啫，唔係呢個星咯。即係唔係呢個係大細聲嚟嘅？呢個可以另外呢度校大細聲。呢度又教得，呢度係又教得。嗱，而家我擰細咗咪冇咗咯。係。咁我正常會擰晒，擰盡佢又冇喐嘅。哦。咁呢個升咧就係個燈嚟嘅，但係要撳到個揀到個升個掣。哦，呢個 set 就係呢個，呢個 set 就係呢個。係啊係啊。 OK。不過覺得都係唔好建議同我搞。建議都唔好搞呢啲嘢係啦搞咗呢度啦，搞咗你會好複雜嘅。唔係，我哋要識咯，一驚我哋要有人知道亂教。係啦係啊。係啦，同學就唔好搞咯。真正要睇翻嗰個手冊。 OK，冇問題。係啦。好。即呢個藍牙係一定有㗎，係咪？藍牙有㗎。其實咧，如果你哋喺嗰邊播片啊、電腦啊嗰啲咧，其實你可以 connect 咗呢個藍牙。我就有聲出啦，就可以藍牙出方便喎。但係出聲嘅啫嘛，呢個係。係啊，係啊計聲音出聲嘅啫。係啊好。 ，OK 啊。明白。嗯。好，大致有時候手機都得開到機就得㗎啦，其他嗰啲嘢你升咗就得㗎啦都唔好掂就得㗎啦。係呢啲已經調晒㗎啦嘛。嗯。我知嘅啫，想。點解有呢個呢啲咩嚟㗎？呢呢個其實佢可以分鬆咧，唔同係嘅鬆遞唔到，唔同嘅鬆佢話咧上課室去係鬆一，算喺邊個？去邊度送去邊個喇叭都得嘅。即係送去邊度？個？呢度可以放手指嗰啲歌㗎喎。係啊係啊冇錯。係啊，呢啲可以哦，呢下手嗰啲少用㗎，你係好少用唔好掂。呢啲少用嘅。你如果喺度播，你不如用藍牙播係啊係啊啦，經手機啊，經手機又容易控制。好，明白啦，咁可以刪下啦。係啦。